呢度咯。係喎，嗱係喎，咪就係呢度咯。係啊，你睇嗱，滿晒上嚟。你係咪唔認得啊？颱風啊！係咪嗱？呢隻海豚咪咧咪嗰個咯。係啊。仲喐嘅喎，嗰啲瀨尿蝦仲喐緊啊，包括鮑魚都仲係喐緊嘅。有嘅海鮮都有。係啊，100零蚊一煲。係啊。咁仲有個麵咯。係啊，好鬼過啊，買嚟加工。係啊。一大煲咯。一大煲。因為扇貝、鮑魚。鮑魚應該最尾咯。鮑魚最尾啊！我老細講魷魚都未熟嘅。魷魚未熟，等等先。蝦就熟咗啦。蝦其實已經食得㗎啦，佢收埋咗啦嘛。可以食。都幾旺係咯。喎。原先我哋諗住食呢度。係原先就係前面嗰檔，唔係呢檔，即係呢條街咯。邊間啱啊？邊間咁嘅。同埋呢度唔使驚有個椰子跌落嚟啊！讀卡失敗，要人工嘅，有乜事？湛江啲樓啊，好誇張啊，又係喺度。佢比茂名犀利啊！茂名啊，冇湛江起得咁勁，呢啲新樓嚟嘅，到全部都係新樓，你啱啱起好嘅。華發啊，華發咪就係咩嘢？嗰個滑冰嗰間啊，係開發商係即係深圳嗰個滑冰場嗰個，冰場周圍都係，幾乎拍得住惠州咁滯。注意右邊嚟啫！真係拍得住惠州，你唔係話？啲樓嘅人好密嘅，不過就湛江就有個好處係大平原。密到有冇人住？冇，真係冇人住啊！我睇唔見。有人住，佢有風玻璃啊，有空調啊嗰啲。有衫啊，係啊，晾下衫啊咁樣。咧反為啱先茂名嗰啲有人住啊。嗰啲有，你睇個商場你都係啊，你睇個商場。都唔到。咁樣星期三啊，星期四都咁多人，中午。係呢啲啊，你啊，全部都係新樓，即係買剩咁咯喎。即係睇下海南島啊，去咁啊好過喺海南島買嘅。即係如果你係譬如北方咁樣，畢竟你唔使啊開部車，你唔使話咩嘢啊嘛，天花板咁啊唔使坐飛機啊嘛。港城一號。即係如果你係中意啲海島嘅，又近海南島嘅，咁啊係湛江。徐聞又好似徐聞都係我哋去過，颱風好勁嘅徐聞。湛江海灣大橋。係啊，我哋過咗條橋就應該到住。係啦，嗰個橋就係個市中心，應該係下山區嗰邊嘅。海灣大橋。幾厚道啊？唔收錢。係。4公里啊條橋。4公里。係啊，對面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啦。係啦，佢對面仲誇張高樓大廈。對面就係下山區，下山區靚好多。呢度有個好似體育館咁嘅嘢。係啊。全運會啊嘛。全運會？知啊。唔係啩？嚟到呢度。佢有一個會場喺度。跳水啊？知。啊！呢度跨海大橋啊！湛江其實都幾靚嘅。超大條橋，感覺好似你話佢好闊又唔算啊，4點幾公里。舊啊嘛，佢嗰間仲唔闊嘅。呢邊應該就係下山區嘅啦，過到呢條橋。應該係吧。高樓林立啊！哦，赤坎咋，赤坎咋。哇！你喺左邊嗰啲樓。哇，密
到密質質啊！好似開緊車入深圳咁啊！深圳都未有咁密啊！真係。廣深沿江高速落橋嗰度都未有咁密啊！真係啊！係嘛？深圳都未有咁密啊！去到福田咁啊，梗係密啦。一樣有村㗎，佢哋底下啲村都唔矮啊，起燈。哇！感覺嚟一次啊，密一次啊啲樓。係啊！哇！真係誇張。哦，下山區啦。湛江最靚就係下山區，車牌係粵 G 啊，湛江嘅車牌，茂名係粵 K 啊，你真係唔使驚冇得賣咧，嗰啲廣告都，購房節啊叫，買房都搞嗰個節日，真係誇張。呢啲澳門車，呢啲就識玩啦，澳車北上，哇係，走到嚟湛江喎佢哋都。哇！呢邊係別墅區啊，定係私人住宅啦？唔知呢邊有少少嗰啲海島風情。旁邊就係大海。我都諗唔到呢邊。係啊，我哋上次都唔識係嚟呢邊。經過第一路口。哇！喺海邊飲杯嘢咁幾爽。咁啊，住呢區都可以啊。我哋訂嘅酒店百幾蚊嘅咋，睇下咩情況啊，都係啲快捷酒店嚟嘅，城市便捷啊，都係啲快捷酒店，百零蚊咁啊，呢個區域都可以。我哋又嚟到酒店啦，咁啊第一次住呢個酒店啊嚇，睇下咩環境先，平最緊要。1、2，前邊1、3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，經濟實惠啊，雙床房，外邊望出去咧就係城市嘅景色，架車就停喺樓下，老城區的感覺。嚟咧就係可以行過去嗰個海邊，好近嘅啫，行都得。咁啊睇下行唔行定嘅揸車，到時再算。辦公台啦。會有2支水啦，同埋一個煲水嘅壺啦，180啫喎。房啦都可以啊，或者有人講嘢嘅。住咧城市便捷酒店，同我哋之前去台山住嗰個城市便捷酒店係一樣嘅。呢啲肯定冇游泳池，都係佢就係即係第一個就便利，比較乾淨。乾淨嘅床，衛生有標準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嗰個即係嗰個地理位置，OK，咁就係。咁啊，之前咧仲睇過漢庭啊，吉子啊嗰啲漢庭咧就200零蚊，咁啊吉子咧就貴啲，係300幾，咁啊就係呢個標準。咁啊7天同埋城市便捷咧就係最平嗰個，仲有一個叫海友，但係嗰個好少嘅，平價裏邊城市便捷係最多。係嘛？應該係啦，係啦。仲有呢個咧就沖涼房啦，咁都正常表現㗎啦嚇，即係嗰日係100蚊、180蚊有嘅嘢就180蚊有嘅嘢咯。雪櫃啊冇啊，嗰啲自助早餐啊冇嘅嚇，全部都冇。咁又咁好嘅，你俾個自助早餐我食咩？又好似嘅冇咗，錯失咗當地嘅美食。唔食咩？又好似弊咁咯。OK 得唔得？得啦，水呢啲咁雖然得2支咁，如果你唔夠，你再問佢攞，佢都會俾嘅，夠㗎啦，夠㗎。湛江嘅路邊停車費用啊，夜晚啊10蚊一次，咁啊停，佢唔係按小時計嘅，佢係按你停咗幾長時間計嘅。有做黃金電雞，先頭嗰部殘啲就無謂啊，咁都可以。不過我哋而家去嘅地方唔係好遠，唔使電雞咁解嘅嚇。如果咪都可以嘅嚇，可以。對面都有好多啊，咁啊好啦，個好舒服。先頭我哋開車經過前邊嗰個海濱，哇好正啊！湛江呢邊咧係一個生蠔啊，
以生蠔為主嘅海鮮啦。咁啊呢度仲可以飲啤酒添啊嚇！唔揸車就可以飲啤酒噶啦。啊，坐喺路邊幾爽哦啊！，正啊，又唔驚打風嚇。驚打風，打完哦，風好啊呢度嚇。湛江大排檔咯，呢度。晏啲先，晏啲先，係住呢個酒店好啊。係啊，附近就係佢唯一咧停車嗰度可能有時會冇位，所以唔夠膽開酒店。係啦。咁啊，同埋一行出嚟就已經觀海路，有度假嘅感覺咯。嗱，譬如對面咁又買個椰子啊咁樣，係咪？10蚊4個。10蚊4個啊！呢個居會路，我哋過去海邊睇下先。咁大個海喎，哦，嗰啲人仲坐喺個海邊度喺度做咩啊？飲茶。你使乜去海南島啊？上次而家啲小朋友喺度玩咯。啊，當時咧睇社交媒體啊，呢度嗰啲海水啊衝到上去上邊嗰個位㗎。哇，紅樹林都有。啊，依家就梗係冇事啦，仲可以行出去海灘嗰度行下添喎，紅樹林啊。好靚喎。係啊，好靚，行啊！咪就係呢度咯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，吹到呢度咯。係喎。嗱，係喎。咪就係呢度咯。係啊，你睇嗱，滿曬上。你係咪唔認得啊？颱風啊！係咪嗱？呢隻海豚咪你咪嗰個咯。係啊。颱風啊，浸到嚟呢啊。度。冇颱風。吹到咁啦。嗱，呢啲咪呢個咯。嗱，嗰塊牌咪呢度咯。哇！啲海水浸晒上嚟呢度啊，係咪？浸晒上嚟啊！呢塊牌咪呢個咯。係喎。係咪？我啱先睇手機睇到嘅，好鬼勁啊！嗰個咩颱風話冇颱風，我哋就夠膽嚟啦，慢慢往嗰個方向行過去啦。當時湛江都損失好慘重，不過復原亦都好快，好似咩事都冇發生過咁啊！快過咩咁啊？係咪中國嘅速度？係啊，幫你搞到佢2下搞掂啦！你個台灣咩？啊，下邊有紅樹林。係啊。係好快清晒嘅嘛，攞水槍啊，有器材去沖噶嘛。係啊，你慢慢咁揾。攞人手挖，你估？你估以前以前就係啫，係咪？海嚟嘅喎，係啊，海嚟嘅喎，佢唔係嗱，嗰度仲有人影相嘅喎，你睇下，湛江就係咁嘅啦。佢前邊嗰度有個棧道行出去外邊，海景酒店添啊。哦，唔係我哋嗰度就係睇唔到海景啫，其他都幾好。唔知咧，海景酒店睇下，210幾啫噃。嘿，不過就嗰度200幾啫噃。溫德姆喎。係啊。先至280幾。雙床房2嚿水。唉，早知住呢度啦。係咪？真係，妖，起碼住下溫德姆先啦。係啊。嗱，所以真係啊，平時嚟就正啦，或者200幾蚊溫德姆，我而家都覺得佢係假嘅，係啊，冇乜理由。搞到我哋都仲，我哋嗰個100幾蚊咋？係啊，你啊賺咗人哋嘅高速費啊！我哋咪呢個咯，180蚊。係啊，溫德姆都係214。214就溫德姆真係。早知住溫德姆。150蚊又有。哇！你啊，萬達店、假日酒店呢啲真係100零蚊咋。希岸150幾，希岸150蚊添，冇佢唔係雙床房嘅。睇下大床，冇雙床都冇。冇。279雙床。雙床270幾。但係佢就望海。係咪望海先？唔知望到點海嘅，係嘛？要望海其實唔難㗎嚇，個酒店係好容易嘅啫。行少少呢一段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天黑㗎啦，天黑前啊。再望下咁啊，去食飯。今晚食晚飯就勁啦，海鮮大餐，係嘛？哇！睇咗嗰度先。佢有咁上下城市感啊嘛。唔係嗰啲山區啊咁。又喺個海邊嚟。係啊，而且係一個海邊城市。仲有機場添。係啊，有機場，咁啊有高鐵，然後又係高鐵，仲要快到不。廣州過嚟仲個幾鐘頭到啊。係啊，幾好下嘅呢邊。呢個海濱長廊幾好啊！不過而家天氣涼爽啫，熱天嗰陣都。天啊唔熱㗎啦。喺呢度啦，咁佢做咗個棧道喺外邊一路行咁咯喎。係啊。聽講話湛江市係呢個中國內地最多颱風登陸嘅地方嚟嘅嚇。
雷州半島大部分都係喺。好舒服咁喎，人喺度跑步添，前邊嗰度仲有個聽音樂定飲咖啡嘅地方。哦，仲有個網攔住嗰啲垃圾啊，應該係攔住啲垃圾啊，衝落海啊，係嘛？呢度就係紅樹林啦，鹹淡水交界嘅。嗰邊仲喺度唱歌，吹埋好舒服。啲環境又係，好舒服。而且酒店又平，係百幾蚊大部分酒店。百幾蚊，就算之後如果溫得冇都係200幾。你唔好旺季嚟就得㗎，旺季嚟。你旺季嚟梗係唔好啦，真係。下次住溫德望我哋。喂，行去嗰度兜個圈。哦。即係遊客。遊客啊，可能係又或者。今日個天都幾靚喎。喺度買咗樓嘅外地。即係置咗業，湛江咧就嗰啲樓咧就有得講啦嚇，因為大把故仔啊。正所謂西邊咧就有惠州啦，就係主要係大亞灣為主嘅；東邊咧就湛江啦。哇！真係多到不得之了。湛江會好過惠州好多嘅，即係喺呢方面。仲有嚿器材喺度檢測嗰啲海水啊，可能都仲教你點樣睇啲海鳥添啊，係嘛？呢個咩字啊？黑刺長腳吉啊，骨啊！骨啊！呢係咁嘅，係啊，應該係咁讀啩。至於喺邊咧，我係唔知。可能退咗潮啊，嚟食嗰啲海魚啦嚇，我估㗎咋嚇。你呢度附近嘅樓價啦，哇抵㗎啦！唔係好夠嘅。你夠起碼有，你唔好理。附近5萬蚊咋？5000蚊啊，6000蚊。40幾萬。40幾萬有啦嗱，3房2廳，即係佢就舊樓嚟嘅。咁但係你起碼就係乜嘢啊？即係哇，係咪望海啊？佢仲要有可能。我懷疑佢就係面前呢一啲啊。面前嗰幾間咯，呢一堆咯。係啦，咁你就係面前呢啲舊樓啊，5000幾蚊。不過改造咗佢就係民宿得唔得嘅咧？嗱，嗰啲咪改造咗民宿咯，咩酒店嗰啲就海景酒店酒店嗰啲咪。哇！嗱，你睇下月供啊，1400蚊啫。係啊。月供1400蚊，首付8萬。係啊，即係不過就嘅40萬已經2房2廳啦。係。5000幾蚊，仲平過茂名。咁啊，睇下啲新㗎啦。38都有啊。38萬。係啊。海邊㗎，又係。咪就係呢一區咯。係啊。你唔怕颱風啊？有咩所謂啊？係。不過呢啲你要執一執過佢。梗要重新裝修過啦。係啊，即係重新裝修過嘅。我都可以啊，四正啊。不過望到海啊，係仲要望海啦。喺個側邊望海啦。咁都叫望到啊。係啊，嗱咁你望海，你唔好理，哇望海啊，38萬望海，哇真係正喎。咁啊，你係遠少少好啲嘅咧？青島路。哇，3000幾蚊一方啊！跌得咁誇張嘅喂！3300。3300。真係嗱，你真係呢啲你啊！哇，仲要裝修過嘅咯喎。簡裝。呢啲係啲宿舍嚟嘅，即係政府樓啊。即係質量特別好嘅。係啊，質量特別好嘅。咁你3040萬，119方。建設銀行宿舍。建行宿舍啊嘛。唉，真係正。哇！咁啊跌得好勁喎，佢呢度。好勁。跌得好勁。啲二手樓跌到咁樣嘅價咋？咁你話嗱海港花園啊，唔住宿舍花園咁，你都係新樓啦，嗱呢啲就新啲啦嚇。新樓啦。2022年啦，點都新過98嗰啲啦，你唔好咁撳。係咪？裝修埋啦。裝修埋啦。仲有你啊！嗱，呢啲係電梯新樓啦。係啊。哇！正喎。月供3300，首付19萬。你咪懷疑佢如果唔係話太遠啊，幾爽嘅。幾好啊！係啊，佢呢度咧係比惠州好嘅。梗係啦。因為你惠州近得海嗰啲咧，係其實係啲鎮嚟嘅。呢個惠州市中心係唔係近海嘅？市近海啊嘛。冇錯。仲有你冇海南島咁樣，喂要坐飛機先去到。係。仲有水黃皮啊嘛，食唔食得嘅咧？樓價又平，真係。係。
咁啊而家咁啊舊嗰啲咪唔會太高價啦。啊3000蚊。佢快啲賣咗佢住新樓啦，人哋。真係。嗱，希岸酒店咪嗰度咯，海景酒店啱先你講希岸啊。頂，早知住呢間。就係呢度希岸酒店咁樣望住個海。真係。原來。下次啊。下次啊，諗唔到咁平嘅佢。真係諗唔到咁平㗎。性價比高喎。話我最初仲要揀啲300蚊嘅，好在冇揀啫。呢啲百幾蚊都有。你揀300幾蚊，我梗係揀。睇下我話，嗰度都寫海邊啊。係啊。去嗰邊睇下啦，不如都遊客嘅喎，嚇，好多人都係趁住嚟睇下風景啊，天未黑，咁啊有啲小朋友放學嘅，好舒服啊嗰種感覺。打卡點啊，呢度係咧俾人買咗咖啡啊，咁咧就坐住喺度望海咁樣飲嘅，啊，非常之寫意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坐裏邊都得嚇，咁啊坐住喺度一路飲咖啡一路望海咯。爽唔爽啊？呢個位靚啊！嗱呢度啊，至少3個位先生嗰度嗰個位置，一路觀鳥，一路飲咖啡，仲有幾個位剩添啊！咪俾佢坐住喺度，就算唔飲都冇所謂。咁啊最好嘅飲係應該係政府做嘅，前邊啊成個長廊一路行過去，佢應該係一路搞緊，同埋大家見到，我哋今日應該未必會行到咁遠啊！嗰度部船。廢棄咗嘅，停住喺度嘅。咁啊，咁你成個紅樹林咁啊，可以喺度行晒，非常好，整呢個海濱長廊啊嚇。同埋佢又唔會話搞到下邊紅樹林損毀咗嘅，有科普作用都係好事。佢個理想係喺湛江買間屋退休。好似係。係，但係佢係海外嘅喎。海外㗎嘛？好似係。哦，仲有呢個我知啊，黑臉琵鷺。佢似佢塊面黑面嘅，面就扮唔到咧。依家咁嘅價錢，即係雖然你話啊，會唔會唔係買嗰啲咧？咁啊，梗係你未必會買嗰啲，但係嗰啲平咗，講明其他都係平咗嘅啫。係啊，整體都係下降，係幾好幾舒服。好舒服啊！佢係比惠州好嘅。比惠州好。因為惠州咧，佢唔係城市嚟嘅。係啊，佢係大亞灣嗰邊啊嘛。大亞灣嗰邊嗰啲真係純粹係度假咁嘅咋，去嗰度。佢唔係城市啊嘛，呢度又係城市嚟噶嘛，呢邊已經係城市嚟嘅。嗰邊好多餐廳。係啊，高鐵就喺門口啦，即係又有高鐵啊，又有機場啊咁樣。有個銅像啊，喺度應該係講當地啲風土習俗吧。個小朋友騎喺上邊咁嘅喎，叫人龍舞，人龍舞，湛江地區特色啊表演嚟嘅。呢個連08年奧運會開幕式佢都有表演嘅喎，咁威水。朝我哋開車嚟嘅時候，唔係個天蒙蒙又落雨，嚟到湛江依家個天幾靚，嗰啲雲啊幾靚，睇到個天幾舒服。就係啲颱風勁嗰啲，太勁啦啲颱風。最衰佢咧，譬如你話高鐵有啲貴，之外冇缺點。高鐵雖然有啊，但係咧就叫水魚號。咁水魚即係咩意思咧？大家識廣東話知係湯水魚，咁啊佢特別貴嘅。係啊，特貴嘅呢邊呢條高鐵。咁啊揸車咧就都幾舒服嘅，幾好嘅。但係就都有啲遠。但係你4個鐘頭咧就遠咗啲，咁你再開快又唔好，開就係4個鐘頭咁上下嘅啫嚇，你都要唞噶嘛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咯，嚇！如果諗住喺度住咁就係啊，即係好似之前有觀眾話佢嘅理想係呢度退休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大理想，你想退休。好容易啊！喺呢度退休，唔難，唔難。啊！咁我哋又翻返嚟呢度啦。今晚喺邊度食飯？老婆成日講咗江邊啊，呢度係海邊嚟嘅。湛江仲有一個名叫廣州灣。係廣州灣。係啊，佢有一個廣州灣博物館嘅。白切啊！最有度假 feel 係呢度。哇！好多呢啲係餐廳定係咩啊？咖啡啊！哇！咁 care 咖啡。飲咖啡啊！係啊！哇！咖啡、啤酒、小食嗰啲啊，西餐啊。仲有個泳池喺中間啊！應該唔係游水嘅。靚呢啲屋喎。哇！好鬼靚啊！唔知跌落嚟，我啱行過嗰度啊，嘿，
啪嘅聲啊，浮啊！係啊，哇！佢快走啦！半海食堂，哦，食清遠雞係嘛？哦，幾靚喎啲裝修，不過一睇就知啦，好貴㗎啦。快行啦！價錢寫面。以前嗰啲舊屋改嘅呢啲係。住呢啲真係靚到不得了。嘿，夜晚黑對住個海啊，有單車租啊，共享單車係要咁樣還，又或者嗱租個電雞咯，電雞好，聽日先啦。呢度就希岸酒店啊，如果真係租咗呢度，咁你架車，我哋架車就要停喺嗰度咯。公共車位俾錢嚇，都冇問題嘅，希岸啦，係啊。係望海啊，200蚊啫，冇錯，我哋行翻嚟酒店下邊啦。我哋去前邊，我哋計劃嗰間睇下先。如果可以嘅就嗰間，呢啲就留在第日啦。西餐嚟㗎上邊。係啊，上邊仲有西餐廳添。嗰晚我哋入咗嚟餐廳啦。咁我哋食呢個餐嘅團購係嘛？係佢就都唔使團購啊。係，錯就係呢個啦。168海鮮餐163啊，158咩？哦，158隔離呢個，嗰個正啊，係呢一個158。如果多人你咪要嗰個168咯。海鮮鍋，因為佢就係其實有多份菜㗎嘛。哇，好吸引喎喂！哇，咁多嘢啊！咁啊，然之後就要麵。跟住醬料咁咯，就有咁多嘢食，有雞㗎係嘛裏邊？雞唔同嘅，呢個係你想試雞嗰個咩？唔係，佢雞又有㗎。蝦啊、鮑魚啊呢個係純海鮮。係。其實雞嗰個都幾正。勁喎！我唔記得講湛江，除咗有靚景啊，仲有海鮮食㗎嘛。今日唔食生蠔住，忍住先。因為你嗰度海鮮你再加。嗰個咁大煲海鮮係啊，唔適合。風風嘅大佬。而家先食咗嗰個先啦。就係呢個啦。咁你唔夠仲可以再加咯。海鮮類咁啊，白貝啊18，蝦就28咁樣喺度加到你夠為止。生蠔肉36，主食啊有呢啲。蔬菜丸子、涼拌咧好多，哇！真係喐喎啲蝦，係你撳住啊，你撳住啊，係啊！彈出嚟啊！新鮮喎，仲喐嘅喎，嗰啲瀨尿蝦仲喐緊啊，包括鮑魚都仲係喐緊。有嘅海鮮都有。係啊，100零蚊一煲。係啊。咁仲有個麵咯。好鬼過啊！買嚟加工。係啊。一大煲啦。一大煲。樣樣都有啲啊嘛，唔使多㗎。買嚟加足工，你食唔到咁多。你食唔到咁多品種，冇錯。仲有好多嗰啲團購㗎啦。咁啊，呢一個我哋就喺呢度團購嘅。咁佢就有酒嗰啲共享單車、共享電雞啊咁。啱先嗰啲酒店，我哋啲酒店咧，你可以喺美團上面訂。個湯底已經好好味啊！冬陰功喎，哇！你陣間先搞你個。食咗先啦，梗係。係35蚊啊，好似一碟，都好多蠔肉嚟嘅嚇。我哋兩個人，我哋先食咗啲已經熟咗嘅先，夾咗呢啲貝落去先。喂，老嘅啲貝。呢啲貝咧開緊啦，係咪？開緊就得㗎啦，開咗就得㗎啦。一開就得啦。一開就食得㗎，咁咪呢啲再煮就老啊，變到粒肉就唔見咗咯喎，咁啊唔好食啦嘛。生細啲啊講。時間冇。嗱，你要挖翻佢出嚟呢啲唔得。佢係攞啲冬陰功醬嘅，好多嘅。熄咗個火先。好。陣間再熄咗佢先。即係浸熟嗰啲呢啲先。陣間再開佢。咪試呢啲老鬼晒唔好食。撳住佢咧就擔心嗰啲蝦跳出嚟啊！依家就梗係唔會啦。同埋咧，其實醬料都可以唔使嘅，你因為冬陰功湯底啦已經。哇！嗰啲鹹鮮味鮮到啊！咩醬料都唔使調。哇！呢個陣間再淥個麵啊！哇！真係好正，不得了。我先熄咗個火，食咗啲貝先。個咧大粒，呢個係細粒嘅。
個尾貝好食啊！好正。已經跌落嚟啦。冇揀錯啊！冇揀錯。鮮牛嗰個唔係唔好，呢度咧有特色啲。因為啱先嗰度食白切雞啊嘛。嗱呢度食白切雞冇理由嘅。梗係食呢個啦。即使係潮汕沙鍋粥都唔需要嚟呢度食啦。因為你啱先嗱，你嗰個食白切雞、白切鴨嗰啲飲茶、粵菜，呢啲少啊嘛。如果將呢個煲移照翻去廣州開個餐廳，啲生意做到唔使停。唔使停嘅生意。係嘛？廣州啲後生最中意食呢啲。先夾晒啲貝先。係。嗱呢個好啊。咪先係粉到老晒。哇！陣間嗰個湯啊！哇！但係你真係想過像到啊，嗰種鮮味、鹹鮮味。我哋先熟嗰隻食嗰隻先。嗰個麵梗係等落去煮咗佢嚟食啦，係嘛？咁靚嗰啲湯底。呢啲未熟嘅。你可以開翻火佢咯。唔係，你可以食咗嗰啲熟咗嘅先。好。因為扇貝、鮑魚。鮑魚應該最尾啦。鮑魚最尾啊！我老細講咗。魷魚都未熟嘅。魷魚未熟，等等先。蝦就熟咗啦。蝦其實已經食得㗎啦，佢收埋咗啦嘛。蝦可以食。就淥咧就唔係好怕老，所以又冇所謂。淥。等佢入下味。就啱先嗰啲貝仔嘅，你就怕佢係淥到。一過火咧，佢都要跌出嚟，跌落嚟咧咁就嘥咗嘢食。係啊，嗱呢啲咁啊。就得啦。係靚呢啲。就係底下呢啲貝嘅。呢個咪得啦，係咪？嗱呢啲開口嗰啲就食得啦。啊，仲有香茅喎。哇！呢個冬陰公正。嗱嗰個可以。寫。你夾啦。我夾嘅做。使乜做？呢個尾貝，呢個叫我哋會叫尾貝啊。160幾個。好食，嗰粒肉好鮮，好彈牙，冇渣㗎。我哋調配咗呢個醬，簡簡單單嘅少少蒜蓉啦、葱啦，同埋辣椒仔咁係啊。嗰啲辣味咧係有幾個層次。呢個貝就得啦。係。貝就得啦。呢個都得啦，係咁啊夾啦。佢會老嘅，因為你唔夾起佢，佢會老嘅。呢啲要夾起佢啦。係啦係啦。使唔使熄火啊？又熄火，熄火。好。係要咁樣食啊！你要熟嗰隻食嗰隻先得㗎，如果唔係啊，啲海鮮好怕老㗎。嗱，或者佢夾咗佢上嚟咁樣咪得啦。通常呢個貝咧就係平價嗰啲就有㗎啦，好平價嘅。咁但係呢度睇上去咧，佢又唔係好乾嗰種。呢種貝你要喺新鮮嘅地方。新鮮就好食。新鮮就好好食嘅。唔新鮮咧，我哋食過一次啦，喺陽江，個老細話叫佢試下，其實我都唔想試嘅當時，一食非常好。你就算喺海南島又係啊，1蚊雞一隻嘅啫嘛，哇鮮到鬼咁啊！好鮮。你如果唔新鮮啊，嗰啲急凍嘢啊，唔好食啊！嗰陣疫情咪有得賣咯。佢將嗰啲粉絲、蒜蓉做好咗預製嘅擺喺度，急凍運到嚟，邊度好食啊？疫情冇得食啫，而家要咁樣夾硬夾起身先夾到真係。加埋呢個好啊，幾好啊咁樣。不過如果講鮮咧，都係鮮牛嗰個鮮啲㗎。鮮牛嗰個貝白貝，咧已經係差唔多7點啦，幾多客人嚟都。哇！如果旅遊嘅季節可能。旅遊旺季仲火爆啊嚇！係肯定爆。但係旅遊嚟嘅咧，即係國慶假期嚟嘅咧，你就我哋係嘛？我哋自己識啫，係。嚟到青口啦已經，仲好似鮑魚好肥喎！好肥啊！有青口肥到肥嘟嘟嘅。哇！
拆解咗先，哇！先試下原味先，即係冬陰功味嘅，好鮮好甜，佢又夠大嚿，好飽滿嗰啲肉。嗰個厚啲先啦，先食嗰啲容易烚到腦嗰啲啫嘛。鮑魚未得，鮑魚未得，浸下先得，浸下先得啦。嗱，料蝦最尾啫，食晒呢啲。竟然仲好似食出嗰個鮑魚咁得。係好似食緊生蠔咁啊！好彩冇另外加生蠔嘅，不過加咗都好食嘅，係怕自己食唔晒。唔係你怕係突然間食咁多啫。點少少冬陰功湯，跟住咧呢個豉油嚟啊，撈少少呢啲辣嘅，好好味，唔使海南島咧。使鬼海南島咩？係嘛？真係啊！唔使海南島。除非你未去過嘛，佢係。啲魷魚都好食。魷魚都好食，講個故仔俾大家聽。上一集大家應該有睇嘅，當集就唔好講嘅，嗰個魷魚唔係好掂。咁啊，當時我就發誓嚟到湛江一定要食翻啲靚嘅。咁啊，呢度雖然魷魚，但係都係魷魚墨魚嗰啲啦嚇。不過都冇海鮮味嘅。你嚟到咧係即係嗰啲貝都好食嘅。如果唔係你急凍過嗰啲唔好食啊。但係你兩個人食晒啊嘛，係差唔多。佢有個套餐係，即係仲可以加雞，哇！半隻白切半隻。咁啊，仲鮮味。啲雞好食啊！到時。都好新鮮。你食魷魚鬚可以。魷魚鬚，嗰個都可以啊！呢個係時候食下隻蝦咯喎，咁佢最下邊係有啲就係呢一個未得啫。有啲冬瓜嘅嚇。我試下隻鮑魚先，因為同埋金針菇。哇！試下鮑魚得未？鮑魚又煮得耐又係會老。等我上埋呢啲食鮑魚。但係仲可以滾下先。再滾下先啊嘛！啊，個魷魚好，魷魚酥好有韌性啊，好新鮮啊！佢唔係要嗰種咧。唔想滾佢。嗰啲叫做咩咧？嗰啲叫做攞嗰啲藥水浸過嗰啲咧，佢冇嘅呢啲。開火係嘛？開火。控制火候係關鍵啊！鮑魚再滾下佢先。嗱，呢啲食得啦。呢啲啊。蝦都得啦，蝦肯定得啦，攣公嘅。嗱，呢啲開晒口啦。啲蝦，呢啲過先啊！嗱，攣成咁啊，已經過火先。哇，好正嘅。佢哋再加啲冬瓜嚟索咗啲汁。我想試下個蝦啫，九字蝦嘅喎都用嚇。呢個九字蝦係嘛？哇！呢個就係冬陰功啊，真係公啲蝦啊嘛。針冬陰。係啊。咁啊冇嗰啲咁濃味，不過泰國嗰啲冬陰功冇乜料喺下邊。屌，得嗰兩隻蝦。係啊，飲湯嘅啫。香茅仲多過蝦。係。嗱，呢度啊食到依家仲有海鮮食緊，哇！個蝦好緊實啊啲肉，嘿，終於搞掂，甩殼應該得啦，熄火。新鮮。浸下佢啊嚇，仲有個檸檬添，咁最尾又落埋個麵咁啊。呢嚿。哦。哦，帶子啊，帶子。帶子。呢啲咁啱過出嚟，最尾。我好期待個帶子。帶子咧，對於火候嘅控制咧，好嚴苛。過咗火又唔得，唔夠熟嘅真係食死人。食呢啲啊，千祈唔好死滾硬滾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嘥晒。
你見到啊，走晒佢㗎啦，已經近啊，全部都變咗。都可以。而家嗰個炸魚好熱，好熱。發現原來食到後段啦，發現原來我未食鮑魚，試下先。佢最主要啲所有海鮮都係新鮮。係新鮮就無敵嘅。烤肉嘅現烤啊好食，海鮮咧一新鮮就其實你點煮都冇乜所謂，就算嗱好似而家呢啲咁樣咧咁濃味咧，都唔會影響到個海鮮嘅鮮味。佢好滿意個魷魚啊！好少啊，即係食到咁咩嘢魷魚。仲有呢個辣椒蝦都係啲肉都係好多嘅。攞去幾次食魷魚都唔得。有一次去啊，陽江都唔得。係陽江都唔得，今次得。魚都老晒啊！今次你睇住佢啱啱熟，而且本身魷魚都可以。係。火候自己控制，就以2個火鍋麵嚟結束啦嚇。咁啊，少少主食咁啦，好滿足，非常滿足。火鍋又係使咁上下錢嘅咋。哇！仲有隻鮑魚喺下邊未食添，食埋喎。呢隻鮑魚都好好嘅，好抵食真係。好抵食。佢差唔多人哋批發嚟咁樣，當零售賣。真係抵過自己市場買。你仲要加工費咧？加工費你買你又唔可以淨係買3隻蝦，係啊，2隻帶子，一買10隻咁咪食到你啊！3隻鮑魚又收你25蚊加工費。冇錯啊！咁一鑊過咁就幾好啊！市場買咧就買沙重底。因為你沙重咧第度冇呢度咁新鮮嘅。可以啦。哇！食完你一飽。非常好啊！你睇。食飽一輪就非常之好，非常滿意。咁啊，先頭講過有咩好處，就係因為你咁嘅價錢咧，如果佢加工海鮮咧食唔到，咁同埋咧個品種夠多，係好飽啊！每樣3幾隻就夠啦，你唔食多幾個品種。其實有少少似去食自助餐咁啫嘛。自助餐目的唔係食炒人哋搞到好食到佢老細蝕本，而係食到啲品種。呢度亦都係可以異曲同工之妙。158蚊，點知80蚊一個人咯，係咪？哇！飽到咩？非常之飽，嗰個麵我最尾都食唔晒啊！佢係食海鮮飽啊！係啊，食海鮮飽。你唔夠飽嘅你啊，再俾多幾蚊雞單，加多個魚蛋，再加多盤菜，飽鬼到你！離我哋酒店又近喎，我哋去前邊買杯檸檬茶飲下先，喺度唱曲添喎，係戶外卡拉 OK。幾多個人食啊？啱先嗰間？係啊，都係啲後生啊、拍拖啊嗰啲咁樣嚟食嘅。本地人。旅遊啫。哦，即係有啲嚟旅遊去。肯定啦，你嗰個唔係個個都星期6日。咁啊係。即係有一啲工作係咩嘅？有假嘅。先頭就同老闆傾偈，佢就話大老闆咧喺廣州南村嗰邊咧就仲有間店，但係叫咩名啊唔知。咁講，咁啊嗰個應該部長嚟嘅啱先嗰個。咁啊，仲有喺湛江咧，佢就有3間店嘅。咁啊，湛江城區得1間嘅啫，就係呢度啦嚇。咁啊，翻廣州佢都話啦，梗係冇喺湛江食到咁新鮮。你運過去嚇。嗰啲魷魚先好食。係啊，個魷魚啊。真係啊。非常。佢個魷魚酥，係啊，佢烚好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已經煮咗過火啊。你都唔使任何嘢，你食到鮮。係啊。非常有魷魚嗰種鮮味喺裏邊啊！咬完之後，就算嗰啲咁嘅浸都藥，就算俾我煮到老晒，真係老晒啫，咬咁佢仲有味嘅喺裏邊嗰啲魷魚味，好好味嘅，唔係嗰種浸到嗰啲魷魚咧，佢係會賣唔晒咁，等翻落去雪藏完攞翻出嚟，咁啊經過多次反覆咧，啲味就冇晒㗎啦。跟住到最後咧，就只能夠路邊嗰啲鐵板魷魚。乜味咧？食咩味都冇，呢個有，
因為佢新鮮。係啊。度做咩啊？呢度交警抄牌啊？抄牌咯。係嘛？係咪交警嚟嘅？唔知喎。哦，唔係，係俾錢啊！記住記數。先頭爭啲俾個椰子樹嗰度跌落嚟，喺後邊佢細粒夠嘅，可能應該都唔會死嘅，但係可能要去醫院啊。睇下有幾高啊！係啊，先頭就有諗過呢度嘅，但係我買杯檸檬茶，再睇下呢度有咩食啊？砂鍋粥係嘛？哇！都幾多檸檬好在，係啊，呢杯支杯多檸檬。多檸檬啊！佢成日怕我痛風，其實飲多啲水就得㗎啦。飲夠水就得嘅其實，起碼有一個檸檬。嗯，夠檸檬啊！係咁樣坐喺路邊飲啊， 2蚊。好寫意啊，好過翻屋企玩手機啊，係啊。呢度都幾好啊！我哋酒店喺嗰度啊。先頭我哋講嗰啲嗰個叫咩話？100幾蚊嗰個。嗰個希岸啊，就喺前邊嘅啫嘛。呢附近都幾多酒店啊？咁啊，就算嗰度宵夜街都仲未睇到。咁比我哋上次住嗰個荃貴仲好呢個位置。荃貴呢邊新區荃貴嗰邊咧，佢就望到個海，咁樣。咁咧就好隔涉嘅。係啦，好貴。唔開車就邊度都去唔到嘅。一定要開車咯，呢度就樓下得咯。係啦，因為湛江咧。始終都唔敢夜晚開咁多車，好多電雞啊嗰啲。係電雞開咗之後冇位停翻啦，酒店樓下。係。我得嗰幾個車位。嗯。話仲有人唱曲添喎，即係佢要收錢定係自娛自樂㗎？應該係自娛自樂嘅啫。同埋仲有好旺啊呢度，幾好生意啊老細。好飲呢個，捨得落檸檬㗎，好飲啊！咩落2瓶喎嗰啲，打完至13蚊啫。同埋仲有呢度啦，有巴士啊嚇，上邊仲有條邊嘅喎，咁似廣州嗰啲嘅喂，嚇舊嗰啲。我哋而家返酒店，酒店嘅樓下就有呢啲咯。雖然唔算好盛大，但係有咯。個生蠔叫份粥咁啊，係嘛？識食啊！呢度啊生蠔啊燒緊啦。係啊，都幾旺喎。原先我哋諗住食呢度。係原先就係前邊嗰檔，唔係呢檔，即係呢條街咯。邊間啱啊邊間咁嘅。同埋呢度唔使驚有個椰子跌落嚟啊！上邊冇椰子樹。係啊，上邊唔係椰子樹。嚇鬼死啊！椰子樹啫喎。先淋喺呢度啦，幾香啊都嚇。係啊，樓下都有咁多嘢食，都仲有燒雞添喎。燒雞啊，買一送一啊！我哋食到咁飽。飽到咩？不過如果真係忽發奇想，其實係落嚟燒都得㗎，冇問題嘅嚇。不過唔得啦，食唔到咁多。呢個仲有咩糖水鋪？呢個係麻辣火鍋。山呢一區幾好啊嚇！之前冇住呢邊嘅，呢度有幾有生活氣息。係啊。我哋之前住啲新區啊嘛。唔係，我哋喺海南島嗰次翻嚟咧，住嗰個咧就老城區，唔近海邊。嗰次咧就揀個嗰個叫咩啊？嚟嘅咧就住海邊。住海邊係都靚。第3次啦。而家第3次嚟啦，咁啊越玩越深入。對面又有田雞食啊！你係久唔久嚟咧都幾過癮。幾過癮。又唔需要去海南島。嗯。但係又有嗰種度假 feel 嘅。又有租電雞，呢度電雞啊！居民樓嚟嘅，上邊就係、哇，整包盞燈。今日嘅行程到此為止先，我哋翻酒店啦嚇。聽日再算。咁聽日應該都繼續留喺湛江呢度嘅，就北海就 hold 一 hold 住先。哇！住又平。係啊，最主要住起身平啊嘛，300幾蚊啊住埋聽日走㗎啦，但係100幾蚊真係好經濟實惠啊！而且樓下有咁多嘢食，我所知喺我哋酒店嗰個方向繼續行過去都仲有好多宵夜大排檔，不過食唔到咁就算啦嚇。係啊，同埋咧好多樹啊，當時打風啊，係咪冧晒啊？而家又修復翻啊，
啊！嗰啲椰子樹又冇冧喎。係，嗰個方向過有好多燒烤檔。幾好啊！湛江正啊！就係4個鐘頭車遠咗啲嚇。佢如果係喺佛山咁嘅，即係有咁嘅地方咁啊，不得了。係啊，呢個叫海景市場啊，聽日先算嚇。